發夢都諗唔到喺我哋珠海市中心港珠澳大橋落橋點3分鐘嘅距離，11萬買精裝修現樓，3房4房任揀啦！嗱，喺澳門一線光景啊，3分鐘嘅距離啊，我哋一腳油門就到啦 ，Go Go Go！ 呢個就係我哋正大門啦，夠唔夠霸氣啊？咁每棟樓同埋每個門口都會有迎客松啊！有一句話就係家有迎客松，盛世無憂窮啊！嗱，咁咪先介紹下我哋小區嘅綠化先。入嚟呢就會有我哋嘅人面識別啦，呢度安全指數係非常之高噶。咁我哋身後仲有一個2樓無邊際泳池，成個珠海只有呢度係有無邊際泳池，而且望住一線嘅光景，所有嘅配套都係應有盡有嘅。1樓就係我哋嘅會所啦，咁平時游下水、游完水又開尖啦，冇問題噶。左手邊就係我哋一期入住率係超過95%啊，基本上係入住晒噶啦。呢度咁嘅環境 O 唔 OK 啊？有冇啲似花果山水簾洞啊？嗱，咁我哋先睇睇我哋精裝修現樓，即買即入住，11萬輕鬆做業主，睇樓。總裁歡迎回家。今日介紹呢度126平方4房啊，南北通雙陽台，睇一線澳門光景。我哋先從入門開始介紹先。呢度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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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呢個位置都係你屋企獨立使用噶。仲有我哋豪宅標配嘅子母門，呢度門都800斤啊，2萬幾蚊嘅。木紋指紋鎖都係交樓標準，入嚟玄關鞋櫃肯定有啦。啊，呢啲交標嚟噶。咁大廳做咗個5.5米開間嘅大廳啊，朝南呢邊南邊有水，睇住一線嘅光景啊！嗱，呢啲景觀 O 唔 OK 啊？下面就係個無邊際泳池，對面就係澳門啦。下邊仲有一個會所啊，會所只僅供我哋業主係免費使用，我哋業主係免費使用，外邊係用唔到噶。咁我哋見到嘅精裝修啦，標配嘅空調係日立空調啊。嗱，呢個位置就有個細陽台，呢啲都係交樓標準，窗都同你封好埋啊！呢度啊。港珠澳大橋落橋點就喺我哋家門前啊！嗱，呢度標配埋熱水器啲標配埋啊，熱水器都係用進口貨史密斯噶。咁我再睇睇廚房，一個 U 型個廚房啊！嗱，見到嘅都係交樓標準啊，櫃係用歐派嘅櫥櫃啊，我哋嘅3件套西門子噶。呢個就係洗碗機，咁仲有垃圾處理器都喺入邊噶。呢個係用進口嘅貨蘭卡。仲有一樣嘢就係我哋有冷霸噶 ，O 唔 OK 啊？驚唔驚訝啊？嗱，你睇下呢啲房，呢間就長輩房，望一線澳門光景，洗手間所見到嘅都係交樓。